Hello，大家好，嚟到詩篇嘅43篇，如何保持人生咧係朝向神嘅目標？咁啊，詩篇43篇咧都係睇緊呢一段咧，即係好短嘅詩篇嚟嘅。咁你睇落去嘅時候咧，得個幾節嘅啫。咁但係幾節裏邊咧都幾多心靈上嘅變化，就係嗰個詩人咧係有啲迷失，而迷失裏邊咧佢諗緊，喂，究竟我係咪仲行緊神個目標咧？或者神係咪再理我咧？咁啊，好似佢人生嗰個指南針咧就出現混亂啦，或者我哋而家叫 GPS 定位咧，咁啊有啲混亂嘅。咁但係其實咧，的而且確有時候你跟隨神，要跟隨住即係朝向神嘅目標咧，都會陷入一啲掙扎同混亂嘅。咁我哋都喺當中咧係一同去學習下，究竟呢啲掙扎同混亂對我哋嚟講有咩正面嘅意義咧？咁啊，但係第一件事咧，有時我哋都會誤解咗，喂，以為我哋而家翻緊教會啦，有祈禱喎，有成日咧都係有侍奉喎，咁我係咪朝向緊神嘅目標噶啦？嗱，其實就好似人咧，你會刷牙一樣，刷牙咧你就一定咧係刷咗好啲嘅。但係如果咧，我近排先發現咧，睇牙醫咧，佢話，喂，如果你刷嘅方法有問題咧，你會刷蝕咗啲珐琅質噶喎，你啲牙腳。會真係冇咗珐琅質會蝕嘅喎，遲啲要補添喎咁樣。咁所以作為咧，可能假設你係父母或者係老師啦，或者教會執事傳道人都好咧，你可能當初係諗住，喂，帶領下一代帶領啲細路認識神，或者職場上榮耀神啦，喺教會度建立啲門徒啦咁樣。但係走下走下咧，都係費事煩啦。總之啲兒童主日學啲細路唔好嘈，等我上完堂就得啦。咁啊，仲有啦，捱到出糧算啦咁樣，咁就會令到咧我哋人生嘅目標咧係不知不覺偏離咗。但係最大嘅問題咧係你以為仲係行緊正確嘅方向，但係其實個心偏離咗咧，你又唔知道。所以呢詩篇嘅珍貴之處咧就係信耶穌嘅人有啲掙扎係好嘅，因為呢啲掙扎係確保你咧左右搖擺好似條船咁樣，或者飛機咁樣飛嚟飛去。硬係好似迷失咗嘅時候咧，有啲掙扎就提你咧翻去正確嘅航道裏邊啦。祈求神帶領回國呢段咧好特別嘅，因為佢係冇寫邊個作者啦。咁但係咧，佢似乎係一個流離失所咧，就係翻唔到屋企嘅人嚟嘅。咁有啲人就話佢會唔會係啲被擄走嘅人嚟㗎？即係佢可能被擄走就翻唔到家鄉嘅人作㗎咁樣。咁呢啲又好難考究。但呢幾節詩篇咧，你睇到佢都幾慘嘅。神啊，求你為我伸冤，為我的案件向不敬虔的國咧申辯。求你救我脫離詭詐和不義的人。似乎話佢不敬虔的國咧，即係話其實佢可能真係身處異地即係唔係以色列呢個地方。而呢啲人咧係有啲屈佢嘅，即係用啲詭計不義嘅人咧係屈佢有罪嘅。咁因為你係賜我力量嘅神咧，你為什麼棄絕我咧？我為什麼因仇敵嘅壓迫徘徊悲哀咧？咁佢話：你係賜力量俾我嘅神嚟噶嘛？但係而家你好似就斷絕咗啦，因為我咁慘，你冇力量俾我喎。仲有啦，我而家就俾啲仇敵咧壓制住我壓迫住我喺我身邊徘徊搞到我好悲哀咁樣。咁即係話咧，佢而家就好似俾啲野獸即係啲仇敵咧係圍住佢等佢咧冇啖好食，好慘咁樣樣。總之佢就成個人又慘啦。所以有時如果我哋真係見到啲不公義嘅事，特別呢啲事係害到自己咧，其實係兩個世界嚟。有啲人就會講：喂，唔係啊，耶穌教我哋要寬恕仇敵啊嘛，順服當權者啊嘛，咁樣。咁當係香港發生社會事件嘅時候啦，咁其實或者而家都近排有一啲案件都係同社會事件相連嘅。咁咧當然啦，你就會覺得：喂，其實即係世界和平香港和平都好緊要嘅喎，咁樣。咁但係如果假設一啲不公義當權者嘅事情，佢係臨到你自己身上，或者你身邊最愛嘅人身上，咁你會唔會覺得好似神棄絕咗你咧？你係咪咁容易就會覺得我哋有信心啦，放低啲仇恨啦咁樣樣？咁好似真係宏福苑嘅意外咁樣咁聽落就意外。哇！查完之後，原來好多人咧都係有問題喎，有啲係貪心啦，有啲係疏忽啦。先導致咧呢個咁大型嘅災難嚟喎，其實係人禍嚟喎。咁你有時喺旁觀者，你就講得輕鬆啫。
咁你試下你係當事人啊，你係真係喪失咗親人嘅人，咁你就真係覺得神係棄絕你㗎啦，真係唔係咁容易嘅。所以啦，其實嗰個感受咧係真實嘅。咁啊，呢啲掙扎會點樣俾到個詩人佢再思考，再喺詩歌裏邊去讚美神咧，嚇或者祈求神咧？第三節，求你發出你嘅亮光和真理，好引導我，帶我到你的聖山，到你的居所。嗱，佢咧似乎喺呢啲不明不白被害嘅環境咧，佢係冇放棄到神呢個目標嘅嚇。咁啊，但係咧佢希望神咧俾一啲少少嘅希望啊，或者亮光，或者有一啲智慧啦。咁嗰啲真理可能係點樣處理呢啲事情嘅智慧咧？咁可能係一啲神嘅律法或者話語咧。咁誒兩樣都係可能嘅。咁啊，帶領我哋，引導我哋咧去到你嘅聖山，去到你嘅居所。咁而家其實咧，佢離開聖山應該係好遠嘅，因為佢人在異地啊嘛。咁但係啦，佢希望咧最終可以翻到耶路撒冷啊，你嘅聖山裏邊咧，你嘅居所裏邊去獻祭俾你。我就走到神的祭壇前，到神我極大喜樂的那裏。神啊，我的神啊，我要彈琴稱讚你。似乎佢都係喺聖殿裏邊工作嘅，咁咪可能係一啲讚美嘅敬拜隊啦、讚美隊啦咁樣。咁所以佢話啊，好希望咧，渴望去翻神嘅祭壇面前彈琴去讚美你嘅稱謝你。咁但係咧，佢第五節咧又係面對翻個現實啦。我的心啊，你為什麼沮喪咧？為什麼在裏面不安咧？應該等候神，因為我還要稱讚他，他是我面前的救助，我的神。嗱，咁呢段詩篇咧，亦都係即係同以前嘅詩篇都似嘅，就會同自己嘅內心對話啦。喂，點解你會沮喪啊？唉，其實點解你會不安咧？我哋都係要等候神，因為咧，我哋都係稱讚佢，佢係面前救助我哋嘅神。所以呢個掙扎咧，令佢人生嘅航道咧，佢嘅環境似乎係冇變，但係個航道咧係去翻等候神，同埋去翻稱讚他，即係讚助呢個救我哋嘅神，都去翻呢個嘅軌跡裏邊。所以人嘅心裏邊咧，有啲掙扎咧，其實都係好嘅，因為啲掙扎讓我哋咧唔係視乎個環境而睇到神係點樣樣，反而係我哋自己同自己對話，透過神嘅話語啦、盼望啦，讓我哋咧知道，唉，原來我哋人生咧係個航道係而家偏離咗啫，但係個心唔偏離咧，我哋行得翻上去，我哋等候嘅，我哋心唔偏離就得啦。咁呢個就係詩篇就完噶啦。第一步咧，我哋要識別一啲嘅干擾啦，就發現咧，就我哋對世俗啊好多發生嘅事咧，就唔好太老定，就覺得自己一定過得到嘅，覺得咧神咧係一定俾我哋足夠嘅信心去過嘅。係啊係嘅，但係嗰種真實嘅即係慘況咧，係好難去一三言兩語撇開。神啊，求你為我伸冤，求你救我脫離啦呢啲詭詐同不義嘅人啦，好似神點解離棄佢咧？咁有時咧，原來飛機好得意喎，飛機咧有時要修整啲航道啊，例如俾一啲突然間嘅空氣嘅急流咧、亂流咧衝擊佢嘅時候咧，佢係會偏離航道嘅喎。咁最緊要係咩啊？最緊要咧就係按翻機師按翻佢嘅手掣咧，將條飛機咧就擺翻喺正確嘅航道嗰度。同埋近排香港咧嘅即係飛去外國呢一班機都幾特別嘅，佢中途突然間消失咗啲即係聯絡信號喎。咁咧由於消失咗聯絡信號，佢聯絡到外地一啲嘅國家，佢係要飛入嗰個領空啦。咁結果人哋就起咗架戰機咧，就去夾住佢嘅。咁後尾最後發現咧係佢嘅類似無線電失靈。咁啊無線電失靈好得人驚嘛，唔知你係咪有意外啦？又唔知你係咪入侵嘅一啲嘅即係敵人嘅戰機啦，因為你都冇聯絡當地嗰啲即係嗰啲政府，咁但係最後發現啦，原來佢係民航機，佢係因為即係個無線電失靈，佢聯絡唔到咁先咁啫。咁但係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後尾啲人分析個機師都係做得啱嘅，即係喺咁混亂嘅情況下，佢照跟翻正常嘅程序咧。就讓到架飛機咧唔會被誤以為咧係一啲戰機咧被人擊落啊！咁所以咧其實有時飛機飛到目的地咧都經歷好多波折，但係 keep 住咧你嘅步伐、心靈嘅步伐，keep 住咧好似啲飛機即係機師 keep 住個守則，咁就會避過呢啲干擾啦。咁啊外在嘅干擾咧最大咧就係太多不義嘅人咧，即係壞人咧就係冇即係叫做做壞事，但係就冇報應。
又害埋你啊，咁呢啲係最大鑊嘅干擾啦。咁啊，覺得咧神好似離棄咗啦，咁我哋點樣喺啲悲哀裏邊徘徊啊？咁我哋又要真係點樣去面對咧？就係發現，喂，係真係會出現啊！就算今日太平日子咧，你都有啲心理準備。喂，我都真係會有一日嘅喎，真係會覺得神係離棄我嘅喎。喺學校裏邊啊，你做得好好，但係突然間個無理家長去投訴你啦嚇，咁令你愛學生個心咧就變咗，都係做少啲啦，算啦咁樣樣。咁我哋都係嘅，有時做牧者咧都試過，即係我自己啦，都試過俾人投訴。咁早知就唔好按真理去教人啦。總之佢自己犯罪求求其其即係由得佢算啦。你提佢咧，佢又話你冇愛心啊。跟住你鼓勵佢咧，佢又話你體會唔到佢嘅悲慘之況咁樣啊。咁總之咧就都有呢個問題嘅。咁但係呢啲嘢咧會令自己縮嘅喎，即係令你都費事做咁盡力做啦，費事按真理講啦，得罪人咁樣。喺家庭本來係可能你投資一啲令自己諗住家庭未來要過得好啲啦，投資賺錢，結果咧因為財務爭吵咁孩子又反叛期，咁你會覺得神點解離棄我咧？喺教會裏邊都有啲誤解批評啦，有啲就有好多誤會咧，就後尾變成一啲蠱毒添嘅。咁嚟教會係為咗朝見神咁而家翻教會可能咧就面阻阻啦就避開人。但係呢啲嘢咧我以為會發生喺我身上嘅，但係佢會臨到嘅。嗱，有啲心理準備，唔好咁老定。真相咧就係任何人都會面對呢啲好突如其來嘅干擾冇人會例外，冇人會喺信仰路上一帆風順。第二步啦，就啟動個導航啦，學生學習。咁所以咧，我哋既然遲早都嚟啦咁不如我哋學下詩人嗰個方式點樣預備定都係好嘅，學下嘢啊嘛。咁佢就話啦，求神俾佢有亮光啦，有真理咧引導佢啦，係去到聖山翻去嗰度去彈琴去讚美你啦。咁今日我哋有啲人咧就可以翻教會祈禱都係好嘅嗱。如果真係你個心好混亂咧，弟兄姊妹咧佢哋都會翻到教會去祈禱房裏邊祈禱。咁我哋教會都有祈禱房祈禱都係好感恩嘅。咁原來去我哋教會地下 book 得噶咯。原來你話你係基督徒咧，原來唔係自己教會會友都有機會 book 到嘅話，咁真係都咁感恩。咁喺嗰度祈禱啦，求神嘅亮光光照你咧。咁好多弟兄姊妹咧，即係我當然弟兄會知多啲啦。喺人生最困難嗰陣最冇盼望嗰陣，佢就去祈禱咁就好喎，學下嘢啊嘛，睇下神有咩亮光，代表咗屬靈嘅眼光啦。亮光就係有時從神嘅視角睇下點解會咁咧可能個難教個學生，不可理喻嘅家人，可能就係原來佢哋都係罪人，佢哋都有困難不過佢哋唔識表達，佢哋用咗投訴嘅方式。所以有時咧，我哋點樣睇一啲饒恕咧？我最後都係諗，其實佢哋真係未認識神，或者佢做錯又唔知，神第日追討佢咪仲大劑？咁其實佢哋都有可憐嘅地方嘅，咁我都好好地為佢祈禱啦。嗱，雖則然啦，我都唔會同神講咧，我一啲都唔嬲，但係其實我都話，我都願意學下唔嬲。咁呢啲亮光咧，都令我哋睇翻從角度神即係神嘅角度係點樣睇人咧，又會多咗。咁真理啦 truth 啦，即係咩叫真理咧？其實就係神嘅價值觀啦。咁係咪成績代表一切咧？近排 DSE 公開考試放榜啦，咁係咪真係成績代表一切咧？其實把口話唔係，但係放嗰陣時咧，佢就震撼咧。特別考得唔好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發現真係覺得成績係勁過神咁一啲成功神學啦，咁我哋係咪一帆風順嘅咧？信耶穌就算唔信咧，係咪祈禱順咧？用啲信心祈禱方言祈禱就會一定係神一定聽啦。但係詩人咧，其實應該係一個好愛神嘅人嚟嘅，但係佢都自己有咁苦嘅掙扎咁所以啦，我哋今日每日打開聖經啟動一個人生嘅老師就係神，俾我哋咧預備定，或者淨係陷於呢啲困難嘅時候咧學下嘢。其實每一日咧都應該有一個學生嘅態度喺聖經同埋祈禱裏邊學習係最好嘅，因為我哋每一日無論今日聽日好景順境順境要更加要學多啲啦，逆境就更加要學啦。所以其實順境逆境都係更加要學多啲咧，去到神嘅聖山裏邊係好緊要。第三樣啦，鎖定目標啦，感受下神人啦。神咧佢真係會親近佢係開心嘅，而你亦都要確認咧，神咧佢亦都好似人一樣咧，但係佢見到你親近佢，佢都開心嘅。你要鎖定呢件事先得，心裏邊，
因為如果我唔鎖定呢件事咧，其實好容易點解啲壞人好似好開心喎咁樣？嗱，呢排世界盃踢波咧又係好特別嘅，有時啲球證係判得好古怪，咁好古怪嘅咁總之咧，真係令到你興，咁啲隊咧其實真係睇睇下都係輸得唔係好抵嘅咁但係冇辦法啦，無論結果如何咧，我哋都繼續要求主俾我哋咧去前進努力。咁踢波嗰啲固然之要輸咗世界盃，佢都要面對佢人生或者下一場球賽啦。咁但係我哋啦即係我哋知道咧，我哋嘅目標都係神自己啫，唔係一個短暫人生嘅起跌，唔係一啲壞人害過你咧。其實我哋就覺得神咧係要離棄。咁類似教育為例啦，咁考啲細路考到好嘅小學啦，即係呢排好多升學嘅咁係帶領孩子咧去認識神好過考一啲好勁嘅小學係緊要嘅。唔係淨係讓人數去加增啦，特別侍奉裏邊啦咁希望咧佢哋喺神嘅教會或者呢個祭壇面前咧係好好認識神咧，係比較緊要啲嘅。所以有時我都會諗究竟要花幾多精神喺啲教會寫好多嘅報告定還是真係要有好多嘅好宏大嘅計劃？咁但係我哋慢慢去逐步做好自己嘅教導再慢慢累積我哋應該親近神應該點做咧？咁呢啲都緊要嘅。所以有時我哋都要諗咧，即係我哋做嘅嘢究竟係咪真係符合神俾我哋嘅目標咧？係咪神真係中意嘅咧？如果神唔中意嘅時候，咁我哋係咪真係可以放棄冇咁多堅持咧？咁神中意嘅時候，我哋係咪做多啲咧？咁咧，其實嗰個詩人最特別嘅地方咧，佢覺得而家呢個身體係去唔到聖潔，但係佢覺得神中意嘅目標係咩咧？佢最感受到神同人之間關係裏邊嘅關係係咩？就係我個心都想去讚美你，我呢一刻我都祈禱，繼續向神就話我都係想讚美你呢個就係佢嘅目標鎖定咗，好緊要。所以今日無論任何波折反而我哋好似啲運動員咁輸咗比賽或者我哋足球員輸咗比賽，你咁樣打擊我咩？我下次就再努力就會贏翻嘅。運動員就係我今日遇到一啲困難或者我輸咗，我係翻去再努力訓練檢討，我下次會贏翻嘅。所以我哋信仰都係嘅，即係有時咧，我哋都有少少信仰上邊嘅一啲嘅，即係我覺得堅定咧，或者我哋叫反彈都得。環境越差，我哋就當係神俾我哋嘅信心，訓練我哋識得點樣喺惡劣環境下去愛佢。好多嘅愛咧，唔係順境裏邊培育出嚟嘅，即係我同我老婆都係好多嘅愛咧，係大家困難一陣都互相扶持咧，喺嗰度培育出嚟。咁我哋都諗，我鎖定神自己就係咁樣啦。同埋我哋喺自己落難嘅犯罪嘅時候，神係又係愛我哋、拯救我哋，神都係鎖定去愛我哋嘅。所以我哋點解唔可以鎖定去愛神自己，以佢為我哋極大嘅喜樂咧？第四樣嘢啦，每日都係要累積去做嘅，每日修正慢慢建立咁順境逆境都要累積嘅。你唔好以為逆境先要去親近神順境係更加要累積。因為呢個嘅詩人咧，佢都仲未完全走出呢個掙扎，因為佢最後結尾話我心點解沮喪你都要等候神你都係讚頌神咁樣樣因為喺神嘅救恩面前，我哋要繼續努力即係你要唔好放棄等候嗱，呢個意思係咩咧？即係其實呢個詩人今日仲係叫做50-50喺度掙扎緊究竟親近神啦，定係繼續悲傷繼續即係唉聲嘆氣咧？我哋平時每一日可以停3秒諗一諗即係有絕望嘅時候停一停去祈禱啦，或者同自己嘅心講我點解會咁慘覺得自己咁慘咧？又諗下轉向神咁神，我哋讀過嘅聖經，我哋返教會聽過嘅嘢，或者我諗起弟兄姊妹嘅見證或者支持神想我哋點嘅咧？咁有時呢3樣嘢咧，喺我哋最沮喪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試多幾次喺心裏邊去循環徘徊掙扎咧，都係每日係有都係真嘅每個時間都係有都係真嘅。可能一日有幾次每一次突然間就好晒咁，但係你試多幾次咧，就會慢慢我哋對神嘅親近咧係會加增翻，就冇咁迷失嘅。最後咧，我哋要知道咧，一個完美嘅榜樣咧，都係好。其實一個完美嘅榜樣就好似一條路咧，俾我哋知道迷失嗰陣時點樣行翻上去。特別耶穌咧喺路加福音9章嗰度咧，其實佢都講緊佢咧係啱啱出嚟傳道冇耐咧，就遇見好多嘅事情，同埋好多人向佢求助。
但係佢都定意要去耶路撒冷咧，去完成佢即係被釘死十字架嘅救恩嘅工作啦。所以咧，其實耶穌嘅路程咧，可能特別佢出嚟傳道嗰3年啦，都幾多波折。但係來來回回都好啦嚇，又俾魔鬼試探，又成咁樣，佢自己咧都係朝向即係耶路撒冷十字架呢個目標。所以咧，我哋都要諗下，喂，耶穌就係引導我哋行上一條路啦，佢都好多掙扎嘅喎。同埋你話你自己慘，你話你自己面對嘅唔公平，耶穌更加面對好多唔公平，被釘死喺十字架上，話俾我哋知十字架呢條路唔係易行，但係一定係好路嚇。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人生咧都必經嘅。同埋耶穌都講過，每個人都要背起佢嘅十字架啦，仲要天天背起十字架去跟隨佢啦。咁佢講明啦，即係你人生咧係來來回回又折返人間嚇，你不停開心唔開心啊，不公義事情啊，甚至乎好多信徒殉道而死係一定出現。但係十字架呢條路啊，神對你嘅愛，對我哋嘅愛係唔會改嘅。咁所以咧，你差唔多可以放棄咧，就係話，喂，我祈願禱係咪真係順利啲㗎？咁啊，有可能係，有可能唔係。但係圖唔係都好咧，你都要繼續行落去啊！咁呢個掙扎咧係好長期，來來回回，每日都有。好似呢個詩人咁咧，佢幾節嘅經文，但係佢未完全平復，但係佢繼續呢個掙扎，其實都係令佢自己去翻神嘅目標嗰度。好啦，最後帶領大家祈禱啦。我相信大家咧都有你各自好掙扎，或者你好慘啊，面對好多唔公平啊，或者身體受苦啊嘅事情。但係你只要記得啊，無論咩事情，你繼續朝向神，幾掙扎幾多質疑啊，幾多向神訴苦都得。但係最後你都要選擇等候同讚美神。讚美完神，我心又係唔開心喎，繼續同神訴苦，繼續讚美神。好似啲運動員咧，或者我哋睇好多世界盃咧，你輸緊2球，你都要追啊！你追得到，最後你反勝啦啊！真係好多呢啲例子嚇。好啦，我哋低頭去禱告啊！親愛嘅天父，我哋承認喺呢個充滿壓力啊、煩囂嘅世界裏邊，特別面對好多唔公義嘅事情，或者面對自己好多嘅困難、好多嘅病患，我哋好容易迷失方向，常常將自己嘅成就啦、下一代嘅表現啦、侍奉裏邊一啲指標咧、別人嘅認同咧，當咗係我哋人生嘅目標。有時亦都放棄咗咧去認真去親近你，或者認真去侍奉你啦，因為呢個世界太多人嘅投訴，或者太多麻煩嘅事，令到我哋咧想避開呢啲焦慮，亦都或者避唔開咧，心裏邊都好攰啊！主啊，求你咧〜俾我哋今日喺你嘅亮光同真理裏邊咧，重新校準我哋屬靈嘅導航。好似啲飛機，就算遇到亂流錯到咧，可能啲氧氣罩都跌晒落嚟，都真係辛苦同好驚嘅。但我哋深信跟翻程序，依架飛機繼續飛嘅時候咧，係最安全嘅。幫助每一位無論你係父母、老師、職場裏邊嘅人咧，教會裏邊侍奉嘅人咧，讓我哋唔會俾呢個環境咧風浪帶走咗我哋俾呢啲亂流去沖散我哋，引導我哋翻到去你聖殿裏邊讓我哋咧可以重新發現同埋重新去等候，唯有你先係我哋極大嘅喜樂同我哋最終嘅目標。雖然我哋會來來回回，我哋咧都會有掙扎，又會好啲；有掙扎又好啲，但係我哋不能放棄。無論我哋生命嘅低谷，可能當係一場球賽輸到5-0，但係深信我哋只要繼續為主踢落去積極踢落去，最終喺你人生咧係可以反勝咁樣去到神嘅面前。以上嘅祈禱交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而求，阿門。好啦，咁大家繼續努力咯。咁我都要放一放假，同埋會離開香港旅行嘅。咁大概8月頭先翻到嚟當中啦。咁願主嘅話語咧繼續祝福大家。咁相信咧大家會繼續係睇神嘅話語嘅。咁大家努力啦。